大家好，歡迎收睇香港 VGC 冠軍聯盟。今次帶俾大家嘅隊伍咧係一隊非常強嘅隊伍，近期咧係一隊全新嘅超強攻 Meta 隊，係雷超武克英雙 Mega。呢兩隻 Mega 咧嘅雙性非常之好啦，與此同時咧佢哋兩隻就算唔 Mega 咧，亦都可以帶出場啦。咁點解話呢隊係超強嘅強攻隊啦？兩隻 Mega 雙性咁好啦，包括一隻係 Focus Sash 嘅鳳神犬，配合佢 Rockhead 嘅特性咧，所有具備反傷嘅招式咧，佢都唔需要食過一個嘅反傷嘅。咁所以佢兩招咧，一招82威力嘅火推，一招85威力嘅 Head Smash 咧，打噴火龍隊係非常好㗎，因為佢快過晒大部分唔調速嘅噴火龍啦。咁佢可以一下秒咗佢啦。另外一隻主輸出手咧就係仙衣啦。咁仙衣本身咧就係有個範圍嘅 Hyper Voice 可以打出嚟啦，需要嘅時候亦都可以單體爆發 Hyper Beam 一嘢車開佢啦。咁本身呢一對嘢咧都偏向比較難打花熱帝啦，因為雷超同武克英都唔係好打花熱帝嘅。但係鳳神犬同埋仙衣，鳳神犬有個抗性啦，加上咧火推係穩陣 2hit Q 啦，而且仙衣可以用埋佢個妖精牆一個破壞死光車落去啦。咁所以咧呢兩隻咧就係打花熱帝嘅最主要手段啦。最後就有將軍同埋鹿啦，兩隻咧都係打隻水魚都係打得非常之好噶啦。鹿咧就係攞嚟萬一對面係一個順風隊，而咧武克英冇機會開順風嘅時候，可以開氣空反制啦。同時咧，佢亦都可以擋好多嘅先制招啦，因為咧雷超比較脆皮啦，特襲加個 Aqua Jet 咧，基本上咧都會直接車開雷超噶啦。但係有隻長頸鹿喺度嘅時候咧，對面就要估啦，究竟你會唔會出隻鹿出嚟，突然間擋傷先制咧？然之後隻將軍咧就係可以秒隻魚啦，同時亦都可以製造好多亂局出嚟啦，因為有劍舞呢一招，佢成對嘢係冇掩護嘅，除咗 Fake Out 之外。咁所以基本上係無掩護嘅情況下去揾位開劍舞製造亂局。咁我哋一齊睇下究竟有啲乜嘢主流嘅 game plan 啦，呢隊可以用到。最常用嘅 game plan 啦，我會話係呢一個雷超仙衣手法嗱，望落好似冇乜特別啦，但係其實係超級無敵勁嘅，因為雷超嘅專用招 Zap Cannon 啦，一下打落去對面咧，佢係會必然麻痹嘅，配合 Mega 雷超嘅特性啦，所有唔係100命中嘅招都會變成必然命中嘅。咁所以原本50% 命中嘅 Zap Cannon 就會變成100% 命中，必然麻痹。加上咧佢係即時控速嘅，咁所以原本仙衣嘅速度係偏慢嘅，但係呢隻仙衣我調到去90啦，咁所以咧如果對面係180速以下食咗麻痹嘅話，仙衣咧就會優先出招，所以變咗係雷超令到仙衣可以即時高音，咁變咗係好可以即時對面嘅手法錯嘅話咧，可以即時搶人頭。咁後邊咧就配合兩隻打手啦，一個係鳳神犬，一個係將軍啦。與此同時啦，隻鹿咧亦都有機會可以擺後邊嘅。萬一對面識得用雙仙制嚟解雷超嘅時候，你就可以做一個特別嘅 game plan，掉隻鹿出嚟擋咗雙仙制，用雷超出一招。咁咧呢個係最常用嘅選出之一啦。另外一個啦，如果雷超唔襟帶嘅時候，例如打沙隊啦，咁我嘅選出咧就會係呢一個啦。咁本身咧有隻武克英同鳳神犬係手法啦，兩隻都係高火力嘅。與此同時咧，武克英係可以威嚇咗對面啦。鳳神犬咧亦都有條血帶喎，鳳神犬嘅血帶咧係可以確保換到1至2拳啦。點解話1至2拳？個原因就係你第二拳撳神速就一定換到，但係你有機會唔撳神速去做 cover play 啦，或者用武克英開個順風俾鳳神犬打。如果係武克英好打嘅，唔使講啦，直接撳近身打啦。武克英嘅使用手冊就係有得撳近身打就撳近身打，不停咁 buff 爆隻武克英佢。萬一唔得啦，武克英咧可以178速咁開個順風俾隻鳳神犬去打，咁後手咧亦都係兩隻嘅輸出手啦。個順風咧亦都可以開埋俾仙衣開高音啦，又或者咧可以收隻麒麟旗喺後邊去開一個氣空嘅打法嘅。跟住啦，我哋討論一啲高階少少嘅選出啦，估下我想點啊？嗱，手法就係 Mega 加隻麒麟旗啦。咁 Mega 武克英加麒麟旗或者雷超加麒麟旗有咩勁咧？就係雷超係一個高速嘅輸出手，麒麟旗咧係有氣空呢個選項啦。咁變咗我咧 Turn 1咧有兩個選項嘅，第一個選項咧就係 OK 撳個氣空啦，然之後雷超試人打一下，咁雷超本身都係紙皮同埋係個重輸出手啦，對面高機會會幫你收咗雷超去嘅。咁對面收咗雷超，我又開咗氣空喎，咁咪掉隻仙衣出嚟打咯，或者掉隻將軍出嚟打咯。咁就可以用盡晒氣空嘅每一個 turn 數啦。另外一個選項啦，就係我可以 helping hand 俾雷超直接打。好多時候咧，雷超打落對面咧係爭少少死嘅，不論 Zap Cannon 定 Focus Blast 啦，唔知點解就打落去打7成、打8成爭少少，嗰個 helping hand 就打乜殺乜，基本上係咁樣。咁所以變咗你開雷超鹿嘅時候，對面要諗你係 helping hand 打落嚟啊，定係送雷超開氣空咧？對面估錯嘅話咧，你幾乎即刻贏，因為咧你 helping hand 收咗一個人頭，而對面換唔到人頭，輸。對面收咗你嘅雷超，但係開咗氣空俾仙衣任推都係輸。咁呢個就係進階玩法一。第二個玩法啦，就係亂局取勝啊。咁咧呢個手法咧嗱，當然啦，對面你有權同對面玩讀心嘅，你可以保護一隻撳氣空，
或者見冇一隻咁保護咁樣，估下對面，即係對面估你邊係保護，決定打邊隻啦。如果用一個唔讀心嘅想法嘅話，你嘅將軍一邊開劍舞，你隻鹿一邊撳欺空。咁如果欺空成功啦，隻將軍可以喺欺空下打啦。咁如果嗱理論上對面點都殺我一隻㗎，對面殺隻將軍，咁我就免費開個欺空啦，又係掉隻先醫出嚟，用盡晒成個嘅欺空槍數，就係同頭先嗰個嘅用盡欺空嘅邏輯係一樣。不過啦，如果對面選擇係打死嘅鹿嘅，咁即係你隻將軍會係無損嘅情況下撳咗個劍舞，咁你就可以開始飛突襲㗎啦。呢個係劍舞命喐嘅將軍嚟嘅，突襲咁飛非常之痛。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個 game plan 啦。我覺得打雨天隊咧用呢一個 game plan 咧非常之唔錯嘅，因為雨天隊都好驚你欺空下，咁佢會送咗個劍舞俾你咯。但係送隻劍舞你真係任飛嘅，因為你劍舞突襲會殺大嘴勾，劍舞突襲咧會打佢招怪好痛。4個我認為好有用嘅 game plan 啦。咁啊第一場打嘅咧就係打 Big Six 啊。咁 Big Six 咧，其實咧對面最好處理係咩咧？最易打係隻噴火龍咯，因為咧隻鳳神犬可以一下撞死佢啦，雷超可以一下電死佢啦。咁所以噴火龍其實咧就唔使太驚，反而咧要驚下隻花葉帝，因為我兩隻 Mega 都唔好打佢啦。同時我呢一隊嘅將軍咧係冇降招嘅，咁所以咧嗱有一隻就必帶㗎啦。我就覺得鳳神犬就一定要帶㗎啦呢一個 matchup，因為咧。打花葉帝亦都好唔錯啦，打將軍好唔錯啦，打蜂妖精拗到佢落帶嘅時候可以神速收尾啦，咁所以咧鳳神犬係最重要之一。咁兩隻 Mega 之間咧，我偏向帶雷超嘅，因為雷超咧打隻花葉帝係會舒服少少嘅，可以麻痹咗佢啦。咁打噴火龍其實係差唔多嘅，唔係可以電死佢咩？唔係啊，因為佢順風天氣球係可以一嘢爆死我隻雷超嘅。咁所以咧就都唔係特別好。嗱，我而家呢個手法雷超先醫咧係一個最常用嘅手法啦，因為可以電一隻，跟住高音咧可以 cover 埋隻烈亞綠沙啦。但係呢個手法其實唔係最完美嘅，呢個手法係有問題。如果對面識得手法蜂妖精噴火龍咧，我會超級無敵難打嘅，因為佢順風天氣球打咧，基本上我係冇乜辦法可以點解嘅。咁咧就睇一睇佢嘅手法係乜嘢啦。嗱，咁見到啦，佢嘅手法咧就先係啦。咁佢就守咗將軍同烈亞綠沙啦，咁都 make sense 嘅。佢應該係諗住攞隻將軍嚟捉隻威嚇獸啦，即係捉我隻冇黑鷹啦。咁如果捉唔中冇黑鷹嘅話咧，佢烈亞綠沙打我剩低嘅嘢咧都非常之好打啦。咁呢個就係應該係佢手法背後嘅邏輯啦。但係我見到呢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麻煩㗎，因為有少少俾人一邊打一隻嘅感覺啊。因為咧佢呢個時候咧，如果烈亞綠沙有地招，咁就可以秒我雷超啦。同時咧，亦都係咧將軍有機會咧有鐵頭，咁亦都係啦可以秒我隻先醫嘅。咁當然視乎佢點調啦。但係咧呢個位咧就冇得縮㗎啦，因為如果我縮咗，然之後佢偷咗地陣，其實我都冇乜嘢好食。咁我啦直接 set cannon 咗落去啦。因為咧我麻痹咗隻將軍嘅話咧，咁我個高音就會行先，咁就確保打到兩招出嚟啦。咁有機會佢係將軍保護嘅，咁純粹係因為我有下馬威嘅威脅喺度，我有機會係馬威直接咬佢高音噶嘛，咁所以咧我就捉佢唔保護，直接麻痹落去，跟住一個高音打出嚟，打殘晒佢對面兩隻咁樣啦。咁咧我有少少意外嘅，我以為個高音係夠殺嘅，咁呢個時候一個鐵頭打出嚟啦，咁我哋先意都食住咗嘅。我原本係以為 set cannon 加高音咧係夠殺隻將軍嘅，咁唔夠殺嘅話，相信係佢調咗唔少嘅內疚啦。咁你知同時佢鐵頭打翻落嚟，我都唔死啦。咁因為我都係有調過內疚嘅，雖然我掹低咗少少嚟去偷個速度線啦。但係咧，其實對某程度上咧，其實你下爭咁遠，佢唔係爭少少殺，佢係真係唔夠殺。一係抽得好低亂，一係對面咧其實偷咗好多物攻去連得防啦。咁就算佢係雙收我，其實我都覺得係 OK 嘅，因為咧佢就算雙收我嘅話，我後手兩隻咧，只要 keep 到晒兩隻都係滿血嘅情況下，咁打埋去咧，其實我最後嗰兩隻咧係可以打晒佢剩翻嘅任何嘢嘅，因為佢剩翻嗰兩隻咧，一係就係花葉帝嘅。花葉帝同噴火龍2選1啦，再加一條魚啦，咁咧基本上咧我有隻將軍喺度，條魚就淨係可以撳 Aqua Jet 啦，咁所以變咗咧我鳳神犬基本上咧係可以清埋場噶啦。咁當然啦，而家咧我留埋嗰兩隻留晒啦，咁即係留到隻先醫啦，咁就更加樂觀啦。
咁我就突襲落咗條亞歷沙度，確保佢撳唔到任何嘅招去打我哋將軍啦。咁呢個位咧，佢正常情況係應該突襲落去隻先醫度去拗多少少嘅傷啦。咁但係佢直接其實個傷都冇乜意思啦。咁佢直接搏我冇打到落去，咁啊就咁所以我就高音收走咗佢隻將軍啦。咁樣都見到佢最後嘅兩隻啦，佢係選擇咗係行 Y 噴啦同埋魚嘅。頭先講過啦，我比較驚嘅係花葉帝。但係其實咧就好視乎佢 game plan 係乜嘢㗎，因為我噴火龍已經死，因為我雷超已經死咗啦嘛。咁我死咗雷超嘅情況下，噴火龍係有得做嘢㗎。噴火龍打我將軍同埋先醫都非常之好打。咁所以如果佢後手收噴火龍嚟捉我隻 King Gambit 咧，其實係靚 play 嚟㗎。我而家其實係有少少頭痕嘅，因為咧佢而家有噴火龍熱風啦，其實可以 mark 死晒兩隻啦。然之後條魚咧基本上係唔需要出手嘅，可以撳個保護啊，或者亂撳 hit 一 turn 都得。只要佢唔食突襲咧，基本上就問題不大嘅。咁就 mega 咗噴火龍啦。咁我隻將軍咧就撳個保護先。撳保護嘅主要作用就係睇下條魚究竟有冇保護。如果條魚有保護嘅話咧，咁我下 turn 咧就可以咁我下 turn 就未必會突襲落去啦。如果佢係出咗招攻擊招 Aquajet 以為攻擊招，咁我咪知佢鎖招啊。咁我想知道嘅係佢鎖咩招啦。咁對面都高手啦，冇咁熱風。咁嘅 Aquajet 同 Weatherfall 嘅原因就係想避埋個 miss 啦。咁亦都因為呢一樣嘢，咁我知道對面條魚就唔係速專嚟嘅，咁就確保我隻鳳神犬咧係可以快過對面嘅。咁基本上呢個位我就贏咗噶啦。我只要一個 head smash 打落去隻噴火龍度，跟住一個 counter creep 打死埋條魚就贏㗎啦。但係呢個位咧，我啱啱爆咗 storage 打呢場嘅時候，所以就冇錄到個 end game。但係咧呢場咧係我成功贏咗，亦都 show 到呢個完整打 Big Six 嘅 game plan 出嚟嘅。我第二場打嘅咧就係 Mega 水箭龜啊。咁見到咧類似3保1嘅嘢啦，不過咧佢就鎖死咗自己，我一定行 Mega 水龜㗎啦，我冇第二隻 Mega 嘅選項嘅。咁呢一個位咧，基本上咧我都會係帶 Mega 雷超㗎啦。Mega 雷超並唔係因為佢 set cannon 好好打水箭龜，千祈唔好有呢個誤會先。佢唔會俾你射到落去㗎，佢一定有 fake out 或者佢一定會有綠茶去做掩護㗎。雷超打綠茶係非常之差，我係冇招入佢嘅。應該係因為咁啦，我個手法咧係手法雷超再加隻鳳神犬，咁咧我確保我隔離嗰隻咧係打隻綠茶咧係一個好嘅 matchup。我揀雷超嘅主要原因咧，我手法雷超嘅主要原因係因為對面有隻柳拉嘅。其實呢對嘢打柳拉咧絕對唔好打，先醫怕毒，將軍怕格，鳳神犬怕格，但係鳳神犬唔算驚柳拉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有條血帶，咁成近線打點都可以出招先。咁咧，我呢個嘅手法嘅想法就係，如果我見到柳拉咧，我可以 fix 咗隻柳拉先啦，確保我可以出到招。咁呢度有兩個選項，我可以兩招打晒我隻水箭龜度，佢 fix 邊隻，咁我咪另外一隻打落去咯。但係咧，我就唔想俾隻柳拉出到 fix out 打到鳳神犬，我想 keep 到鳳神呢條血筋啊。因為隻水龜咧，其實唔一定喺呢個位會破殼嘅，佢有機會咧係直接撳一招 water spout 直接打落嚟，都非常之合理。咁萬一咧，我冇咗條血帶咧，我係有機會死隻鳳神犬嘅呢個位，咁所以我直接 out 咗佢啦，跟住再 head smash 啊。其實我直接兩招圍落隻水龜度都可以嘅，都係一個 good play 嚟嘅。但係兩招圍水龜 protect 我就好大鑊㗎啦。咁呢個算係minimize casualty 啦 ，cover 埋佢 fake out 落嚟嘅可能性啦。咁咧果然啦，佢係冇縮到嘅。咁咧呢個位係好正常嘅，因為咧如果你睇翻我用 mega 水龜嗰一集啦。見到鳳神犬嘅時候咧，其實點解會直接打嘅原因就係因為知道水龜咧都慢過鳳神犬，同時隻鳳神犬係有血筋，咁都會想優先拗咗佢條血筋先，咁所以呢個位直接撳 water spell 係非常之合理。咁好彩我有 head smash 扣咗佢54%啦，令到佢 water spell 打落雷超度咧都唔係話特別痛。與此同時喺呢個位咧，我算係完全壓晒速㗎，因為咧我雷超係我 mega 咗嘅雷超 Y 係快過柳拉啦，一個 set cannon 打落去 ，OK 好難食得住啊柳拉。咁呢個時候都有第二招 head smash 可以打埋出嚟，咁呢下就好需要中啦。萬一唔中咧係會識輸嘅，因為呢下唔中嘅話咧，佢係可以 water spell 浸死翻，即係浸到喺雷超殘血啦。我比較意外嘅係咧，對面冇轉走隻柳拉。其實咧佢剛才嗰個位如果收走隻柳拉，
掉隻綠茶出嚟，跟住隻水鬼撳個保護咧，其實佢係有得救嘅。頭先個位咁見到佢後邊啦，係冇帶到隻綠茶嘅。唔帶綠茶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又有鳳神犬，又有武黑鷹，又有將軍，三隻都好黑綠茶，咁佢應該帶唔落手啦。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帶綠茶係必須嘅。頭先嗰個位回個靚血，再吸多一招嘅話，其實雷超打，因為雷超一定係快過我嘅隊友出招先嘅。咁雷超出招先，我隊友先出招嘅話咧，咁綠茶就一定係會吸到兩招嘅，因為佢一定會吸咗招電先啦，食住咗再吸另外一招，有機會打死綠茶嘅嘢。咁所以龜咧係可以一招係完全唔食，佢起碼會有一個 turn 係完全唔使食招啦，同時亦都可以享受個回血咁啦。因為對面咁打啦，咁我都算係 good 嘅呢個位，但係都唔可以掉以輕心啊。雖然我4隻喺度啦，但係我兩隻我前排兩隻都受晒傷啦，然之後對面係雙仙制嚟嘅，有得揸，有 Aqua Jet 任啡。咁如果我掉隻鹿出嚟咪得咯？喂，我掉隻鹿出嚟，但係咁啱佢嗰 turn 冇出仙制招，跟住我打咗一下，原來隻將軍係抗格果嚟嘅，原來條魚咧就抗電果嚟嘅，咁我咪瀨嘢咯。所以我選擇唔好諗點樣陰佢啦，真係確確實實咁諗下點樣打落去會係最好啦。咁呢個位我係諗緊撳招Focus Blast 去殺咗 King Gambit 佢咧，攞住 Zap Cannon 去打殘嘅 Best Legion， 我都預 Best Legion 有機會係 Focus Sash 嘅。咁呢個位咧我就選擇咗撳 Helping Hand Focus Blast 啦。個原因就係我覺得隻將軍嘅保護嘅機會咧就偏低嘅呢個位，因為咧佢高機會抗格果啦，同埋呢條魚咧呢個位都會想即係因為佢嘅將軍要打我隻鹿啊。如果佢保護咗佢，又一定入唔到隻鹿，咁我撳個氣功佢係有機會到輸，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定要出手嘅隻將軍。咁都係讀心層面嚟嘅啫。如果我呢個聽讀錯都係我係會倒輸嘅呢個聽讀錯，因為我後邊都唔係話好重火力啦。但係好彩就係一嚟啦，我撳咗 Helping Hand，咁佢就算配合埋抗格果咧都係要死。二嚟咧就係咧，咁我係估中咗佢冇保護啦，咁所以我死咗隻雷超，換得就係將軍。咁我 end game 咧，基本上我 end game 有隻鹿喺度咧，我就穩贏條魚噶啦。因為咧魚咧其實咧得一招打到隻鹿嘅啫，就係叫 Wave Crash 咯。掃墓打落隻鹿度，鹿幾打鬼打譜冇效果啦。Aqua Jet 打落嚟先制招冇效果，得 Wave Crash 打落嚟有咩問題咧？就係佢要食反傷咯。咁因為呢個位基本上我每邊食一下，即係 keep 住食招咁，我都係夠換。因為佢 Wave Crash 唔會打死我噶嘛，計埋個反傷補個念力佢係死緊噶嘛。咁佢都知道呢一樣嘢啦，咁所以佢直接博個 Aqua Jet 咯。如果你錯特性嘅話，咁我保住 Wave Crash 咪死咯。係啦，佢一撳 Wave Crash 就死嘅，佢唔撳得咁滯，佢要博 crit 咯，或者博我唔錯特性。咁所以佢就係撳個 Aqua Jet，所以都見到咧高手嚟啊，都知道 Aqua Jet 加 Wave Crash 係有機會死嘅。咁啊搏一搏啦，咁但係我冇錯好特性，咁所以咧就係咁啦。呢個就係我解三寶一啦，或者水龜強化類嘅一個 game plan 啦。跟住咧就嚟到我哋嘅第3場啦。第3場咧就係打我哋嘅標準沙隊啦，但係咧對面咧就用咗隻奇異花啦。咁純粹係多一個嘅手段去解一啲本身啦沙嘅。其實解沙我自己覺得解沙係有啲特定嘅解法嘅，即係都係同佢換拳啊，佢打某邊啊咁樣啦。但係奇異花咧係可以應對到好多嗰啲嘅 scenarios 啦。咁所以我覺得奇異花係 good pick 嚟嘅。咁咧，通常我打沙隊咧，我手法咧點都會有武黑鷹噶啦，唔會諗帶雷超嘅。雖然雷超打美納斯係非常之好啦，但係長期都要俾隻龍頭地鼠 mon 實啦，我冇得解個天氣噶嘛。咁所以咧，我頭嗰5 turn 咧，隻雷超都一定係出唔到招嘅喎，因為係俾隻龍頭地鼠一隻地招撳實咗啦。咁所以都係唔會想帶，咁所以就帶武黑鷹啦。個威嚇係超級無敵有用啦。咁我手法就係武黑鷹加鳳神犬啦。咁萬一撞美納斯係好大鑊嘅，但係如果真係撞美納斯嘅話，我就會暴力壓制啦，近身打加 head smash 減3圍死佢啦。咁後發啦，對面都唔係特別多先制招咧，隻鹿係完全冇用啦，咁所以冇帶鹿，咁啊剩翻2隻打手啊掉晒佢出嚟咁樣咯，係啦。咁個選出就係咁樣啦。咁果然啦，對面嘅手法都係雙沙啦，亦都係我最難打嘅手法之一啦。如果見到美納斯都會有啲煩嘅，但係如果美納斯佢萬一撞到，例如係我仙醫啊咁話啦，咁佢都會偏難打。咁所以咧，美納斯係真係單純捉為武黑鷹啦。咁所以佢唔出美納斯都係合理嘅，我覺得。咁咧呢個位咧就冇得縮噶啦。
鳳神犬咧嘅即係鳳神犬都係怕岩怕地啦，但係佢有樣嘢好就係佢有條血帶，佢有呢條血帶咧，導致佢咧點都可以換到一招出嚟咯。同埋咧，佢亦都可以神速啦去處理翻隻龍頭地鼠啦。我只要將隻龍頭地鼠打落血帶嘅時候咧，咁鳳神犬就可以 mark 實佢啦。咁所以呢個位啦，龍頭地鼠打個岩崩出嚟啦，咁佢都知道啦，其實佢難打，即係唔可以話難打冇黑鷹啦。但係冇黑鷹我可以任我撳近打。咁呢個時候咧，我見到 what the fuck， 隻班吉拉竟然係速專。咁佢真係雙岩崩嚟搏我 flinch 啊，唔係好健康嘅打法啦。但係咁我打緊先打出嚟就收咗班吉拉。我覺得龍頭地鼠咧撳岩崩係合理嘅，但應該咁講，龍頭地鼠撳岩崩係合理嘅。如果班吉拉係加工或者 mega 咗，確保岩崩係可以收埋我嘅鳳神犬，但係佢咧完全唔收鳳神犬就係唔合理嘅，我覺得係啦。咁另外一個打法咧就係佢嘅班吉拉可以轉走轉隻賽富豪出嚟啦。咁所以呢個位都係有啲毒心成分啦。咁我用咗 head 選擇咗 hash 咗佢啦。咁我近先打一邊火推一邊啦。咁我龍頭地鼠咧就算打唔死都好，佢都會入咗神速嘅射程噶。咁與此同時，其實佢呢個手法雙殺嘅手法係冇可能秒到我隻冇黑鷹嘅。咁所以亦都係呢個手法嘅好嘅地方啦，就係佢好難第一個 turn 做到一個雙收嘅。係啦，咁我知道呢個位神速係 mark 住龍頭地鼠啦。但係咧，我都知道咧，就係佢隻龍頭地鼠咧係冇招可以秒到我隻冇黑鷹嘅呢個位，因為咧我係加咗一級防嘅，咁所以佢鐵頭係打我唔死。咁我可以撳個保護先。如果佢隻龍頭地鼠選擇出保護嘅，我都可以呃咗佢個保護，下turn先神速打落去。順便喺呢個位啦，偷個順風出嚟，偷咗順風出嚟咧，確保我只要火推咧係 mon 實對面嘅賽富豪，咁就做咗一個 checkmate 嘅 situation 啦。因為呢個位咧，佢即係如果呢個位佢唔保護啦，佢又打唔死我。佢龍頭地鼠出招咧，出唔到啲咩有效招啊，除非鐵頭 flinch 嘅啫。OK， 咁冇即係佢都冇有效招啊。咁啊順風咗先，順風保護。咁呢個 turn 咧就可以做到一個一變一隻嘅 situation 啦。嗱，有幾個做法嘅，我可以火推隻 Gholdengo 啦，然之後Sucker Punch去殺隻龍頭地鼠啦，或者我亦都咧可以火推隻龍頭地鼠啦。然之後 Kowtow Cliff 隻賽富豪啦，咁任我打噶啦基本上，但係咧隻賽富豪有機會極速咧，我隻 Kingambit 乘2係唔夠快嘅，咁所以我都穩穩陣陣咧就即係我點都係火推揼咗去左邊先噶。點解唔咁神速？因為佢有機會轉走嘅話咧，佢出嚟嗰隻會食得更加痛。咁呢個位咧我就撳咗 Kowtow Cliff 打右邊啦。我唔想俾右邊有個機會咧撳招 Nasty Plot， 跟住就反贏翻我啦。咁果然啦，對面嘅賽富豪咧係真係速嘅，咁所以變咗我順風咗我都唔夠快。但係咧咁樣佢就確保佢唔會食得住呢隻 Kowtow Cliff 咯。咁所以咧就 Kowtow Cliff 打死。其實我頭先嗰個位咧突襲右邊嘅賽富豪係非常之穩陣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出咗10萬伏特啊嘛上turn。佢將有10萬伏特嘅話，佢有 Nasty Plot 嘅機會係非常之低，除非佢捨棄影頭或者保護啦。咁無論如何啦，咁佢極速嘅機會其實都好低，咁所以我就照撳招 Kowtow Cliff 落去。咁呢個位咧就 end game 見到奇異花啦。咁其實有少少煩嘅，因為我冇咗冇黑鷹啦，又冇咗鳳神犬，兩隻都唔係話好好打奇異花。但係有一樣嘢好，就係奇異花其實係冇乜招打隻 Kingambit 嘅，佢有機會有地力啦。但係通常咧，如果佢有齊晒地力，又有毒爆嘅話咧，咁就會冇麵粉喎，因為佢有支草招啊嘛。除非奇異花冇草招嘅啫。OK，咁所以變咗佢冇麵粉嘅話咧，咁佢可以地力落嚟，但係我都可以換到幾拳啦。因為咧我知道佢係隻 mega 嘅奇異花啦。咁所以佢毒爆咧應該係秒唔到先依輩嘅，除非佢係命喐或者 quit 咗啦，或者中毒啦。OK， 唔觸發任何特殊嘅情況下，佢秒唔到我嘅先依。咁所以我安心 quick attack 一下啦。呢個位都見到命喐 Kingambit 嘅厲害之處啊！正常 Kingambit 打奇異花係3至4發，你見到命喐打落撲街2發打死隻奇異花，就係咁咯。咁佢照地力落嚟啦，咁冇問題嘅。我仲有一個 turn 順風啦，咁佢應該係保護拖埋我嗰 turn 順風啦。但係佢保護拖完我嗰2張順風，我嗰 turn 嘅順風咧，佢就要準備食我2招高音，咁點都係唔夠食嘅。咁呢個位咧，除非佢係寄生樹種子嘅奇異花啦，如果唔係，其實佢唔夠手打齊晒將軍同仙衣，就係咁樣。咁咧，我哋咧就處理咗個沙隊啦。咁基本上個 game plan 咧都大致係咁樣噶啦，都係用個威嚇嚟 lead 啦，馬一撞尾立師嘅時候再立。
跟住就嚟到第4場啦，係打雙天氣嘅。呢一個咧就相對我覺得選出係比較自由嘅，因為咧其實武克英同雷超咧都有佢哋各自好好嘅打點。咁雷超當然正啲啦，因為佢打噴火龍、打大嘴鷗、打條魚同埋打條橋龍都有得黑熟啦。但係武克英咧就格鬥招啦，主要都係咁，所以都係黑隻條龍啦。但係因為武克英咧，如果 buff 到嘅話咧，其實對面係冇嘢打得入嘅。主要係隻大嘴鷗有得打啦。但係大嘴鷗嘅話咧，我可以用其他，我可以好容易就抹實佢咯。主要睇佢係咪血筋啦。如果唔係血筋嘅話，我鳳神丸係可以抹實佢嘅。咁但係咧都因為 information failure 啦，都 close team shit 啦，咁我帶雷超係穩陣啲嘅。咁啦，我都係穩陣，應該係諗緊手法雷超先醫啦。先醫嘅作用就係攞嚟 mon 嗰隻條龍啦，mon 隻長毛啦諗住。但係咧，如果個手法有先醫，我撞正噴火龍同奇異花咧，成日先醫就廢咗啦。咁我覺得雷超打咧，雷超係唔夠奇異花打嘅，因為佢命喐一個地力係有打死我㗎。除此之外咧，我嘅雷超嘅特性係冇防守啊，咁所以佢一個麵粉打落嚟咧係必中麵粉嚟嘅。咁所以啦，雖然我好想手法隻先醫嚟 mark 隻長毛啊，但係萬一撞到雙情嘅手法嘅話咧，我就冇得揀嘅，一定要有2隻係可以搞到奇異花嘅嘢，或者搞到隻噴火龍先啦。咁所以我就手法咗雷超鳳神犬啦。咁呢個手法嘅好處就係在於我隻鳳神犬咧可以一個 head smash 撞死對面嘅噴火龍啦。咁對面嘅奇異花咧係要搏麵粉嚟滅我隻鳳神犬先至可以補到隻噴火龍。與此同時啦，對面隻噴火龍咪可以轉走嘅，其實唔可以嘅，噴火龍唔可以轉走，因為噴火龍如果轉走咗，佢就冇開到個晴天，佢冇開到嘅晴天咧，佢奇異花咧唔夠我場上任何一隻嘢快咯。咁所以我呢個嘅手法咧，某程度上係逼咗隻噴火龍一定要企喺度一 turn 先嘅。咁如果噴火龍一定要企一 turn 喺度嘅話，咁一係就俾我打，一係就咁保護啦。咁咧，所以我估佢保護嘅機會大啦。咁所以我就可以 fit 歐加火推打落隻奇異花嗰度嘅呢 turn，但係咧咁佢嘅奇異花亦都有機會有保護，但係奇異花係有機會冇保護噶嘛，所以我呢個 lead 咧我 prefer 會 double 落隻奇異花度嘅，係啦，咁奇異花係有保護嘅，噴火龍有保到嘅，係照保嘅，因為又電又岩咁樣好驚噶嘛，咁啦，我係 fit 歐咗落奇異花度啦，因為唔想食個麵粉啦。但係咧，我就冇火推落去奇異花度，因為我都驚佢隻噴火龍借啲衣唔咁保護，因為咧噴火龍其實呢個位都好廢嘅，佢送隻噴火龍都 make sense 㗎。咁佢送嘅噴火龍半賣半送，咁個天氣球打雷超，而我又圍咗個奇異花度嘅話咧，其實我好大鑊㗎。咁所以我唔搏呢一樣嘢啦。咁佢果然係雙保護嘅，咁都係呢個選出俾到佢壓力啦。咁呢個位啦，雙保護完啦，咁佢一定係會免疫咗一隻啦。咁我就將隻雷超轉走咗，轉隻先醫出嚟，因為咧見到佢呢個手法咧，咁即係冇手法長毛或者甚至冇帶到長毛啦。咁所以先醫咧係最可以瞓嘅。咁我就交隻先醫去瞓啦。咁一個火推落去，咁推到佢咧殘血。呢個選出咧或者打呢類型嘅隊咧，其實真係冇辦法可以完全唔瞓嘅。即係佢點都係會瞓到我某一兩隻，你只可以搏 miss 啦，同埋搏早睡早起啦。咁而家個睡眠嘅回合數係會容易啲早起啦，咁所以冇所謂俾佢瞓咯。咁幾好彩嘅就係佢冇瞓到落去鳳神犬嗰邊啦。咁所以呢個位火推咗落去咧，我就已經有個神速可以 mark 實佢噶啦。咁所以變咗對面其實兩隻都要有機會縮㗎，唔知佢邊隻補邊隻打定係轉走啦。我唔理啦，咁呢個位咧，我就先撳隻保護先啦。一嚟睇佢有冇地力啦，二嚟睇佢點樣 react 啦。最主要嘅其實係頭上拖醒嘅先醫。呢個位咧，我保護隻鳳神犬咧，佢可以選擇熱風幫我收隻先醫佢啦，或者如果佢唔理先醫，我下個 turn 有機會瞓醒咧，我就一個 quick attack 打落去噶啦。咁所以佢都要收我嘅先醫嘅。咁佢收咗個先醫嘅同時咧，我就可以上翻隻雷超啦，一個神速，一個 set cannon。咁就一邊打一隻啦。呢一個就係我處理雙天氣或者係晴天奇異花嘅一個 game plan 啦，係難打嘅呢個。但係我覺得呢個我而家呢個選出算係最大化咁逼到對面喺度同我玩 lucky draw 咯。因為其實我咁嘅選出，佢係一定要眠我嘅鳳神犬先有得救嘅。如果佢眠落隻鳳神犬度一 miss，佢又係即刻崩盤嘅。我早起佢都係崩盤嘅。咁佢選擇咗唔眠隻鳳神犬嘅話咧，
咁頭先嗰個位佢又係一定要收先醫喎，佢唔收先醫咧，佢又要陪我抽個 wake up turn 嘅喎，我 wake up 咗佢就 game 嘅咯。咁與此同時啦，如果佢真係滅咗鳳神丸，咁我雷超唔轉走咧，我直打咁佢點算啊？咁所以變咗砌到最大程度嘅 odds 俾我自己啦。咁呢個就係我打嘅 game plan，對面都知道一邊一隻係真係冇得打嘅，咁就 game 咗啦，搞唔掂我雷超嘅已經。咁咧就嚟到呢度啦，呢一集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share 俾你嘅 friend 睇，我哋下集見，拜拜。